Hello，而家係朝頭早嘅9點鐘。嘿，Micky，琴日喺天虹落單嘅嘢咧已經送到咗啦，跟住咧而家已經冇乜外賣哥哥仔開工，因為佢已經轉咗用呢個順豐去送俾我啦。哎呀，唔開咁啊！睇下琴日落單嘅嘢，我哋去做乜嘢？睇下佢。有啲乜嚟嚇？生菜苗，跟住咧，我買咗盒蛋。一般咧，天虹同埋山姆咧，我都會買佢嘅雞蛋，都幾大隻嘅。哦，呢個就係琴日買唔到嘅嗰個孖星啦。陣間就會用到點啊？你想點啊？椰菜我最少要買2隻拉士，有2個凍品。我冇買過呢一隻味嘅。呢個係墨魚丸，哇，好甜啊！是但啦，我諗住攞去煲麵食。另一個咧就係凍蝦仁，就係咁多。過年期間唔知道有冇外賣叫，所以叫定啲食糧喺度。一般嚟講，我都係會叫菜嘅啫。咁點解唔嗌肉咧？係因為我覺得天虹嘅肉咧麻麻地。通常如果我通常買得肉嘅話咧，都係可能打邊爐啊咁樣，咁我就會買山姆嘅肉嘅，咁就到時睇下會唔會有得買啦。如果冇嘅話，就喺屋企食公仔麵啦。咁至於今日要用嘅雞咧，我就叫咗我個煮飯嘅姨姨咧幫我買2隻上嚟。咁菜我就唔叫佢幫我買啦，因為佢成日都買唔到我中意想食嘅嘢嘅。嚟嚟去去都好中意買啲西蘭花啊、菠菜啊呢啲，食到我人都變西蘭花。嚟啦！哎呀，你有本事你開門啊！你在那裡叫半天，煩死了！哇塞，今天累積了忙得要死。肯定啊，我還手還髒了。這是市場買的，是不是？對呀、多少錢一隻14塊錢一斤。那一隻多少錢？大概130塊7吧，不錯的，拿了130塊。哦，那還行，沒有漲很多很多。沒漲啊，沒漲價。嗯，明天就要漲價了。明天要漲價啦。我買了一盒雞蛋哦，待會幫我放上去。妹妹，你在市場上買一隻白切雞，熟的就要都是130對吧？哦，這2隻才130，我這次回來拿回可以香的。嗯，一會兒給我先蒸上吧，我待會帶神用。還是洗乾淨了嗎？能蒸好了，你能吃嗎？洗啊，我就說啊，你還是要洗。然後他吃不完，你給他們2個也分一點嘛。嗯，行。係過年前咯，要帶佢嚟沖個涼，跟住咧，阿小妹住咧就要去剃乾淨個 pat pat 同埋剪手甲啊。咁而家先掉低佢去沖涼先。路過見到有個花街啊，其實往年我都喺呢度買嘅，但係咧今年佢好唔同，佢今年擺晒攤，
看再看，咦，那麼濕。佢唔好在咧，就係佢冇標價，佢係等你問價咧，佢先要答你。我就覺得呢一種咧會有啲睇人，覺得你好似易呃啲，佢就會開高啲。然之後咧，等你喺度慢慢喺度係嗌價。其實我想揾一盆山茶花，係18號線嘅，但係唔係咁容易揾，睇下會唔會喺呢度揾到先。哇！呢個花幾靚，我頭先見到花型，呢一個，但係呢個係月桂嚟嘅，我唔敢亂咁問價錢，因為我唔買。這個是什麼桃花嗎？对，桃花。对，一人在来了，走人拖。反正外面是。嗱，呢啲就係一般會見到嘅山茶花，但係香妃嚟嘅，我想山茶花真係唔係咁容易揾。好，我因為今日係星期六啊，有好多人已經放假，所以就多人嚟睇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去到嗰邊都仲有幾檔，但我覺得應該都係差唔多嘅嘢嚟嘅，所以應該都係賣緊同一樣嘅花，冇乜特別。呢個係咩咧？應該又係山茶花。哇！呢盆浪松應該幾貴下。哎呀，好啦，過咗大半個鐘頭，我哋而家翻去接仔啦。哎呀，本身咧我諗住嚟隔離呢一度咧係菜檔嚟㗎，我想買幾條小米辣㗎，跟住頭先發覺佢已經閂咗門。恭賀新禧啊，返咗老家啦！好啦，我接翻個仔翻嚟先。小妹子已經喺個籠裏邊啦。哎呀，呢個係新嘅貓貓嚟喎。Hello，係一唔睬啊！全部喺度瞓緊覺。我仔，我仔喺邊度？又唔係吹緊毛喎！哎呀，小仔仔喺嗰度啊！呢個我哋要接咗佢返屋企先，咁就叫佢整咗個雞髀麵俾我食。然後呢隻雞咧就係琴日拜神嗰隻雞，我話我要雞髀，跟住佢就搣晒啲雞翼嗰啲喺度，雞腳啊，唉，一大堆。然後個麵咧，菜啦、掛麵啦，跟住有一隻雞蛋。我決定陣間落到香港再食其他嘢。嘿，我落到香港啦，啱啱去食完嘢。而家咧，我要去街市嗰度揾下我要買嘅嘢先。跟住我需要買嘅嗰個年糕咧，我屋企人已經幫我買咗啦。買咗個好細個嘅，好似一個拳頭咁樣咁細個嗰啲。咁我攞嚟純粹拜神，我覺得 OK 嘅。咁然後咧就要去買一條龍仔。我喺上面咧問過嗰個紙寶鋪啦，跟住佢係唔知道係乜嘢嚟嘅，然後冇得買啦，咁所以我就要翻嚟香港買啦。咁陣間咧就翻商場，我有樣嘢要去豐澤或者係百老匯嗰度訂嘅。咁因為我有現金券，我可以唔使錢買啊嘛，咁我就要去訂埋嗰個嘢啦。然後咧今日嘅任務就係約咗一個護工嘅姨姨咧做 online 嘅 interview， 咁就要阿老人家自己去 in 啦，咁就約咗5
點半，咁陣間就趕喺5點半之前返到去呢，就預備去 interview 嘅嘢啦。之前成日都係咁樣行過嚟呢邊去街市呢度，以前都唔覺得呢條路咁遠嘅，唔知點解而家覺得呢條路好遠嘅，係咪因為我哋慣咗喺上邊住呢？少少路我哋就已經開斷雞，慣咗唔行路之後，突然間覺得喺香港無論邊個 point 去邊個 point 都好似有好多路行咁，好遠啊！好耐冇嚟過呢個街市啦。之前我喺呢度住嘅時候呢，成日都嚟呢個街市度買嘢㗎。我諗今日年28，冇咁早收咗工個可。我記得香港應該都係拼搏埋年30先至會收咯。拜拜。好驚。就係呢啲年糕仔啦，係咯，香港容乜易買到嘅嘢，點解喺嗰邊會買唔到？嚟到，買到啦，係呢一個啦，呢一個喺香港買呢5蚊雞，但係又唔知點解呢上面話冇咯。我上網買過啦，我上網睇過啦 ，search 過啦，又唔知呢個嘢叫咩名啦。總之佢就揾唔到有得買。一係咧佢就一大份嘅，連埋要燒嗰啲嘢一大份嘅，但係呢個嘢唔係攞嚟燒嘅。嚟到呢個電器鋪啦，我相信我要買嗰個嘢係要訂貨，所以而家入去訂啦。去到最後咧，百老匯係。我都知道佢係冇現貨嘅。佢一開頭同我講話，小姐我哋冇現貨嘅喎，要訂乜食。我話我知啊，咁幫我訂得唔得啊？佢話呢個太少啦，嗰個貨就係訂都訂唔到咁樣。去到最後我就上咗樓上去豐澤搞啦。點知去豐澤咧，意外之禍咧就係我1蚊都唔使補，我減咗2張券之後。我係有呢個意想前嘅積分可以扣啦，跟住40幾蚊，我扣埋意想前啱啱好啊！真係好啦，1蚊都唔使俾。但係呢，唯一嘅唔好嘅一樣嘢呢，就係現貨要等調貨過嚟啦，咁就要可能過咗新年之後先有得拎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就要去佢而家有現貨嘅鋪頭去拎嘅。咁但係而家又已經5點鐘太晏啦，咁陣間又5點半有 interview 啊嘛，咁所以就冇辦法啦，只能夠等佢調咗貨過嚟，跟住再嚟拎